歡迎大家又嚟到棵樹窿。今日我阿 Paul 度咧，再次揾到 Simon 上嚟，繼續講呢個寬恕嘅題目嘅。上次如果大家記得咧，就係講到點解寬恕咁難啊？咁講到其中一點啦，就係話我哋有時會怕喪失咗呢個受害者嘅身份。今次咧 Simon 再上嚟咧，就會可能講更加多，都係啲難處啦。點解我哋咁難寬恕啦？而家請 Simon 出嚟先。Simon 你好。 Hello Paul 你好。寬恕真係好難啊 Simon。上次提過呢個受害者身份啦，係有好特別，因為我都真係以前冇諗過呢一點。今日你會再帶出一啲點解有時寬恕大家覺得咁難嘅？係上次同大家分享過呢個受害者身份呢一個嘅原因啦吓。咁另一個呢，就係反而係環境上面嘅原因多啲。咁因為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呢，即係自細都係我哋一路長大都係受住我哋嗰個文化啦，特別係社會文化、社會價值觀嘅影響。咁正正就係即係呢個社會價值觀呢，係影響到我哋對於寬恕嘅一個嘅睇法。其中一個好深入嘅價值觀，可能特別我哋中國人啦，其實我估即係世界好多地方都係對於一個弱者或者一個懦夫嘅行為咧係鄙視嘅，即係覺得你好唔掂。覺得嗱，寬恕就係俾人蝦咗啦，或者俾人哋得罪咗啦。係。如果我寬恕嘅時候咧，就好似因為我係一個弱者，我冇辦法啦，我都要承受咗呢一個被欺負，咁所以咧我就寬恕佢啦，當件事冇發生啦，咁樣係有一個咁嘅錯覺，咁而好似就會變成咗咧自己係一個懦夫嘅行為。咁而自細我哋被教育嘅時候，阿爸阿媽都教我哋仔女千祈唔好俾人蝦，係咪？咁即係話我哋唔好承認自己係一個弱者，唔好承認自己係一個懦夫。咁我哋廣東話有句叫做鵪鶉啦，呢個用呢一種嘅動物咧去形容一啲怕事嘅人，都係一啲貶義嘅，即係表示對於一啲軟弱嘅行為咧係唔認同。咁我哋就會有一個嘅錯覺，一個迷思咧，就話好似寬恕係一個軟弱嘅一個行為，係一個懦夫嘅行為。因為係咯，真係你咁提起，可能甚至細路仔睇卡通片，到大人睇電影劇集咁樣，有時都係標榜話你要強，人哋打你一拳，你又要打返一拳，咁即係你唔可以係表露到你個弱點啊，咁臨線啊，咁容易俾人蝦咧，慘啦，你就係一個弱者咯。學你話齋，係啊，不如又講個故事。好。我唔知大家讀者有冇睇過《三國演義》啦？吓，係三國就即係魏蜀吳三國啦。咁蜀國就係即係劉備所建立嘅。呢個劉備佢有兩位結拜嘅兄弟啦，一個關羽，一個張飛啦。咁立國之後咧，就由於佢個二弟咧關羽佢被殺，咁佢就要去報仇。咁點知咧報仇不成咧，就大敗而回。咁大敗而回咧就抑鬱成病，最後就即係死啦。咁臨死之前呢，就將佢嗰陣時都未成年，都好細個嘅仔啦劉禪咧，係交託俾佢嘅宰相阿諸葛亮。咁後來喺阿諸葛亮嘅扶持之下咧，都一路頂得住嘅。咁但係諸葛亮一死咗咧，咁國勢就呢個開始弱啦。咁弱嘅時候咧，就後來就俾魏國嚟攻打啦。攻打嘅時候呢，蜀國當時係完全冇抵抗嘅，咁大開中門俾佢入嚟，咁就即係等同於投降啦咁樣。於是呢，就連個皇帝即係劉禪啦，同埋啲大臣就全部就捉晒去當呢個人質咁樣。咁後來呢，有一次呢，就係有個宴會吓，咁去到唱歌跳舞。當陣時嘅皇帝就問阿劉禪啊，你掛唔掛住屋企啊？咁樣。咁阿劉禪就話：我唔掛住啊，呢度好開心啊，咁樣。咁就出現咗一句成語咧，就叫做樂不思蜀。咁我唔知大家即係聽眾有冇聽過？咁所有嘅歷史學家咧，就將劉禪咧係撥入為一個即係歷代中國嘅最昏庸嘅君主之一。最主要咧就係話佢咧係非常之懦弱。即係人哋國家嚟打咧，佢完全就不以抵抗就投降，跟住被老劫咧，連自己嘅國家都唔記得啦咁樣。係好近代嘅歷史學家就有啲幫佢平反啦，就話其實佢即係都唔係懦弱嘅，佢只不過係比較慈悲心重啲，因為佢知道佢一定輸噶啦，即係佢抵抗咧就只不過係生靈塗炭嘅啫咁樣。咁無論點都好啦，我哋翻整體啦，整體上邊都係覺得一個懦弱嘅弱者咧係被鄙視嘅。咁呢個就即係一代一代咁好多嘅事實啦，即係好多嘅歷史嘅事情發生咗，係我哋好似人我哋係根深蒂固咗呢一個嘅思想，變咗我哋都會恐怕咧，如果我哋寬恕嘅時候咧，就俾人哋列入咗懦夫呢一個嘅行列咧，就避免咗呢一樣嘢。咁不過咧就其實寬恕唔係軟弱嘅。甘地可能大家都知道咧，佢係印度嘅國父啦，係佢有一句名言咧，佢就話 The weak
can never forgive. Forgiveness is the attribute of the strong. 佢就話，即係弱者係永遠不能夠寬恕嘅。佢話寬恕呢係強者嘅屬性，因為我哋係真係需要一個好大嘅力量呢，我哋先至係可以克服到我哋所有，即係之前我哋講過啦，即係被得罪嘅有好多負面嘅情緒，我哋憤怒啊等等，係要好大嘅力量呢，其實先至能夠克服到呢，係去到寬恕嘅。咁所以呢一個避免做弱者呢，呢個係一個嘅社會價值觀啦，令到我哋呢係比較難去寬恕。咁啊，第二個價值觀呢，就係互相尊重啦。咁我哋自細我哋都有啲口頭禪嘅，你敬我一尺，我敬你一丈，係嘛？係。跟住如果你唔敬我呢，就你不仁我不義啦，係咪？再嚴重啲就係先撩者賤，打死無怨啦。呢啲都係我哋自細識得背落嚟嘅。咁啊，背後呢，就係其實就係一個交易嚟嘅，即係你好我好，係啦。你對我衰呢，我就唔需要對你好啦。係。咁其實同寬恕係有少少背道而馳嘅，因為寬恕就一定係你對我唔好。咁如果我寬恕你呢，我對你好呢，咁咪好似即係唔對等啦。就唔係一個互相尊重嘅一個前提嚟嘅。即係你唔尊重我，我何必要尊重你呢？咁樣。咁所以呢一個都影響到我哋唔覺得寬恕係一個應該要做嘅一樣嘢咯。即係潛意識你都覺得好似有個條件先嘅，要係你對我好，我有冇着數先，我先會對翻嚟對等，而唔係話一個好似好無條件嘅，我好寬宏嘅，你做咗乜嘢我冇所謂嘅咁樣吓。係咯，個社會文化個價值觀一路建立落嚟，都係以呢一個作為個基礎啦。咁第三個價值觀呢，就係即係嗱，又講翻轉頭啦，人呢其實係天生係善良嘅，信仰上面我哋都知道，即係天主做我哋呢。人係以天主嘅肖像去到做啦，所以人基本上邊係善良，咁所以我哋都係尋求正義，我哋都係希望能夠即係伸張到正義。咁而當一件唔正當或者唔應該發生嘅事情出現嘅時候呢，我哋覺得嗰個肇事者呢係唔應該被縱容嘅，我哋應該要伸張正義。伸張正義正正係一個價值觀呢，係影響到我哋呢係唔寬恕。咁而唔縱容佢，再加埋呢，頭先阿 Paul 你都提過啦，報仇係咪？其實報仇係被宣揚為正義之一嘅，好多時候係嘛？係啲電影都有咁講。係啊，基本上邊嚟講，如果我哋即係呢個電影又好，特別而家如果我哋打開電視睇煲劇咧，係啲唔同國家，譬如韓劇又好，或者我哋呢個國內嘅劇集咧，10套有9套半咧，都係報仇為題材噶嘛，係咪？但係啲人中意睇啲題目添。Exactly 係啦，即係如果當即係通常啲主角就背負咗血海深仇，係嘛？係啦，當成套戲就講點樣報仇咁樣。係啦，即係警惡懲奸之後咧，個觀眾係覺得好 happy 噶。係，咁呢個可能係一啲投射嚟，因為即係自己都有好多即係被人得罪，即係報到仇咧就好 happy 啦。咁呢個就係即係宣揚被即係一個正義嘅行為。咁呢個社會上邊啦，如果我哋加多少少即係信仰上邊嘅角度嘅話咧，其實我哋有陣時對於神啦，或者我哋即係對於天主，其實佢都一個形象，都係一個賞善罰惡嘅一個形象嚟嘅。如果係即係教徒嘅話咧，即係或者唔係教徒都好啦，都好清楚有天堂地獄啦，係咪？我哋成日都講，咁即係將即係好人同壞人係分得好清楚嘅，好人就上天堂啦，壞人就去地獄啦，咁樣。咁即係話個意味住咧，就係即係天主神咧係一個審判者，係一個嚴厲嘅一個審判者。其實佢會懲罰罪人，嚴厲咁懲罰罪人，即係佢對於我哋嗰個嘅即係做得唔啱嘅事情咧，佢係會唔開心，而係會懲罰嘅。咁呢個亦都係即係一個伸張正義嘅一個延伸啦。咁當然有陣時呢個天主嘅形象呢，都受我哋人嘅經歷所影響嘅。即係譬如特別係一啲可能我哋細個父母個管教比較嚴厲啲嘅，咁嗰度因為都係一個投射啦。咁我哋都會發覺，我哋話天主係我哋即係天上邊嘅父親，我哋在世嘅父親都咁嚴厲，咁更加天上邊嘅父親就一個反射，就覺得佢都係一個好嚴厲，即係做錯嘢咧就唔單止打手板啦，呢個落地獄嘅一個嘅懲罰，一個嚴父咁樣係啦。咁再加埋即係我哋可能我哋生命上面、人生上邊即係一啲即係唔開心嘅經歷，都可能係即係唔少嘅。咁俾我哋更加覺得天主呢個神好似係好圓，
好似唔係好憐憫我哋嘅一個嘅狀態咁樣，咁變咗都係有一啲嘅迷思，一啲嘅即係錯覺啦，即係令到天主喺信仰上邊佢係神，不過佢係一個即係一個嚴厲賞善罰惡，而且係一個憐憫心上邊係比較遙遠嘅一位神咁樣啦。當然啦，即係呢一個我哋頭先都講啦，呢個可能係我哋因為我哋嘅經歷導致到我哋嘅一個嘅迷思，一個嘅錯覺。咁其實唔係嘅，咁因為可能正正就係因為我哋呢啲錯覺啦，天主佢親自啟示俾我哋，其實佢唔係咁樣嘅。其實佢就係即係透過佢嘅獨生子啦，耶穌基督佢嚟到世界上邊，佢親自啟示咗佢嘅慈愛，而係即係佢嘅苦難啦，佢十字架釘死咧，其實係顯示咗佢無條件嘅愛同埋寬恕。咁所以即係如果講正義呢一樣嘢咧，即係啱啱已故教宗方濟各佢好清楚咁演繹咗咩叫正義。喺天主嘅立場嚟講，佢話天主嘅正義咧，並不是處分或者懲罰，而係佢要求我哋作為佢嘅仔女咧，係成為一個良善嘅人，係要我哋擺脫兇惡嘅陷阱，獲得醫治，並重新站起來。咁呢個就係佢可能喺天主嘅角度個正義咧，同我哋人即係平時所講嘅正義咧，係有個分別。咁我哋係伸張呢個正義，但係呢個正義就係本身就係天主對我哋嘅愛。哇，Simon仲有個問題咧，有時頭先你提過話報到仇，頭先我睇電影嗰啲，大家真係好 happy 見到話報到仇咁樣，咁係咪有啲問題喺度嘅咧？其實咁嘅價值觀，我估即係其實呢個我哋表面上咧，其實我諗可能呢個係我哋一般人啦。其實人性上面都會有一個感覺，就係被得罪啊，即係我哋復仇會俾我哋一個嘅補償嘅一個快感嘅，覺得我哋嘅傷害係即係受到補償啦。係有時好啲劇集都覺得你唔報咗仇，好似佢成世人好似個心結解唔開咁，好似覺得就係要報仇先可以解決到嘅事情。套電影就好似咁樣講俾你聽咁樣。原來咧，即係有啲嘅即係大學咧，佢真係研究過呢樣嘢嘅，即係研究過即係復仇對於個心理狀態嘅影響係呢個點樣樣。佢訪問過啦，同埋佢研究過一批嘅人。咁原來咧，佢哋復仇咗之後咧，其實初頭佢哋會覺得咧，佢報到仇啦，個心情係會好轉嘅，因為佢好似即係解咗個結啦，結咁樣好似解咗。可能佢即時有一個即時嘅呢個快感，係，但係佢跟住出嚟咧，佢嘅心理狀態可能係更加差嘅，係更加走唔出佢原先嗰個負面情緒。咁再加上咧，即係其實復仇唔係即刻能夠做到嘅，即係經過一段嘅時間。先至可以，即係可能無論長與短都好啦，都經過一長段嘅時間，可能先至最終能夠報到仇嘅。咁啊，呢一段嘅時間裏邊咧，佢不斷咧喺個負面情緒嗰度不斷滾啊！呢個雪球嘅效應令到佢原本嘅負面情緒係滾得越嚟越大。咁其實最重要咧就係話，佢報到仇之後咧，其實佢係一個好大嘅失落感。失落感咧就係佢冇咗佢個人生嘅目標，因為佢人生嘅目標咧係建立咗喺佢個復仇呢一樣嘢裏邊，佢冇 build up 過任何一個正面嘅人生目標。咁佢完咗之後咧，其實佢係冇咗方向，佢係失落咗自己。即係當佢即時嗰個嘅興奮個快感完成咗之後咧，佢就會覺得自己係完全失落咗。即係呢一啲嘅研究都俾我哋睇到咧，我哋睇嘅劇集咧，同我哋現實所面對咧，可能係有少少落差，係唔同嘅。講得好好，講得好。咁不如呢刻咧，我哋都做一個祈禱啊，好唔好啊 Simon？ 好啊。仁慈天主，你都知道你係一個好慈悲為懷嘅天主，都求你啟發我哋啦，有一個寬宏嘅心，唔好成日顧住係要同人擺平啦，要去報仇啦，要去令到自己唔係一個弱者咁樣，要去自己去解決一啲事，反而係學習你嘅方式，真係去成為一個好良善心謙、一個好熱愛和平嘅人。天主，你都知道寬恕係好難嘅，憑我哋人嘅能力，可能我哋真係好難去寬恕。求你俾我哋嘅恩寵啦，藉着你都喺十字架上邊為我哋嘅犧牲，為我哋嘅死亡，你帶俾我哋嘅愛同埋寬恕嘅恩寵啦，係幫助我哋能夠勇敢地踏出寬恕嘅一步，享受到你帶俾我哋真正嘅平安同埋喜樂。咁以上所求都係靠主耶穌基督之名，阿們，阿們。咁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再次多謝 Simon 上嚟啦，同我哋講咁多關於寬恕嘅嘢。咁希望大家喺呢段時間都能夠嘗試學習多啲去寬恕啦，好唔好啊？好啊 ，OK， 咁再見 ，Thank you。多謝你收聽今集棵樹窿，記得 Like、Subscribe 同留言俾我哋，下集再見，主佑。